再一次同大家講母親節快樂。母親節快樂。咁啊，就如果大家咧未同即係影呢個家庭相或者母親節相咧，你一陣咧可以揾我哋嘅招待，我哋招待會幫你影相嘅。咁3個咧就係嘉偉啦、Ada 啦同埋阿 Kinson。如果你需要完咗成個崇拜裏邊咧影張即影即有嘅家庭相咧，你可以揾佢哋，好嘛？咁啊，即係開心快樂。再一次同大家講母親節快樂。母親節快樂。好啦，今日咧，我想咧同大家咧去講下啲哲學嘅問題啊，或者咧喺網上咧，你發現咧，亦都咧有一啲咁樣嘅哲學嘅句語嘅。咁呢啲哲學句語係咩咧？咁希臘人嘅哲學咧就教我哋咩咧？教我哋咧一啲好特別嘅。佢話咧要聰明啲，同埋要了解你自己。咁帝國主義咧 ，Emperor 嘅一個主義嘅裏邊咧就要堅強啊，要管教自己。有啲享樂主義講咩咧？要感性啊，享受自己。你睇好多都係自己嚇。心理學裏邊講咩咧？要自信啊，堅守自己。OK，唯物主義係講咩咧？滿足同埋要取悅自己。自我中心嘅人講咩咧？要優越，要提升自己。人道主義講咧，要相信自己要有能力。喺我哋信仰裏邊，基督教講咩？要做一個管家，付出你自己。我一齊講，做個管家，付出你自己。做個管家。付出你自己，點解呢？因為咧喺聖經裏邊咧講啦，我哋咧係要做一個管家，要做一個僕人嘅。喺呢個馬太福音嘅25章11節、21節嘅裏邊講，我哋一齊讀1、2、3。你這又良善又忠心嘅僕人，你在不多的事上有忠心，我要把許多事派你管理。可以進來享受你主人的快樂，係咩？呢個就話俾我哋聽，喺我哋嘅信仰裏邊係教我哋做僕人，教我哋做管家。但係你話咧，我哋有啲咩做咧？係啦，我哋有咩做咧？我哋做管家有咩做？我哋做僕人有咩做？原來我哋有好多嘢㗎，我哋有時間啊，有家庭啊，有仔女啊，呢啲都係我哋要管理嘅嘢。我哋要忠心嘅去管理佢哋。但係我哋點樣學咧？其實就喺奉獻裏邊，我哋希望可以學用我哋嘅奉獻方式去學我哋本身嘅管理方法。因為當我哋去學習將我哋嘅1/10或者將我哋賺取翻嚟嘅，我哋將部分嘅咧奉獻俾我哋嘅上帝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呢個就係學習管理嘅一啲嘅方法。所以我哋點解想大家咧去做奉獻呢？最重要就係想大家成為一個好管家，同隔離講好管家。所以我哋希望咧，你可以每個月嘅裏邊將你嘅奉獻你自己去衡量奉獻幾多，你喺教會裏邊奉獻。然之後你話我仲有額外嘅，我又想奉獻嘅時候，呢個係你嘅管理嘅方法，係你自己去做嘅。但係所以係咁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學識原來喺世間上面有好多學説，但係唯一呢個學説係讓我哋能夠提升自己，同埋咧可以學習咧去做一個神嘅喜歡嘅一個僕人。希望大家咧都可以成為又忠心又良善嘅僕人。讓我哋一齊禱告。天父上帝，我哋多謝你俾我哋有奉獻嘅能力。主，我哋多謝你，因為呢個能力都係讓我哋學習點樣管理，讓我哋成為一個好嘅管家。主，讓我哋喺錢財裏邊學識管理嘅時候，我哋喺家庭、喺事業、喺人生嘅裏邊都學識管理。主，求你幫助我哋，亦都啟發我哋，賜俾我哋有智慧，讓我哋點樣學識成為一個又良善又忠心嘅管家。主啊，多謝你俾機會我哋去奉獻，亦都讓教會嘅領袖、教會嘅牧者懂得點樣用呢一切金錢，讓造就更多嘅生命，讓更多人認識你，讓更多有需要嘅人得到飽足。主啊，多謝你同我哋一齊賜福俾我哋教會，賜福俾我哋每個家庭，賜福俾我哋每個母親。聽我哋禱告奉耶穌嘅名，我一齊講阿們。我哋奉獻有幾種方法，我哋有轉數快啦，有直接轉帳啦。有支票嘅方式，你可以亦都將你嘅現金可以，或者你將你奉獻咧擺喺我哋教會嘅奉獻箱裏邊。但係如果你用自己嘅方式係轉數快啊、直接轉帳或者係一啲過數啊，或者係做其他嘅方式係有收據嘅話，唔係擺喺教會嘅裏邊咧，你可以將你嘅收據 send 去 WhatsApp 號碼69326034，我哋咧就會將每年嘅年底嘅時候咧，我哋會俾一個奉獻收據俾大家。應該每一位都收到奉獻收據係咪？如果你話佢仲未收到嘅話咧，麻煩你直接同我講，我會將即係重新再發一次俾你，好嗎？
OK， 祝福大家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請今日嘅我哋嘅一位母親喺我哋當中咧去證道，我哋請阿 K 喺度當中，Amen，哈利路